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榮仔足跡啊！remind 翻呢兩個星期做過嘅交易啦，大概做咗三個都係恒指，因為恒指嗰個本金比較可以低啲啊，咁所以就做咗三個恒指，亦都係一個好機會。喺上個星期即係13至15號嘅時候咧，就已經留意住呢個位置係13號，咁啊睇到呢個有個中軸嘅位置，咁就強調呢個位可能傾向都係去睇好啦，傾向做好，有啲位直頭係直接就咁撞入去嘅，咁一路都係見到去到我睇下先，呢度係啦，一路去到呢個中軸嘅時候咧，都係睇好嘅。當時睇市嘅時間喺呢一度，咁就喺呢度做好咗，去到又係呢個262附近啦。咁啊睇下佢會突破向上踩定，抑或係繼續向下落。咁結果向下嘅時候咧，喺呢啲位置咧，亦都報咗一次。咁啊一次係打咗，一次係啱啱好彈咗呢啲針啦。見到呢啲針啦，咁就喺呢啲位置度推咗個保本，跟住就被打咗啊。咁之後就冇再跟進啦，一路就直至到去琴日跌咗落去，係咁呢個位置都好好啦，佢上得好快啊！一掂到之後咧，佢就一支針抽咗上去，即係呢個頭先嗰個中軸嘅位置一掂到咧，就一支針抽上去262，基本上就係好似坐咗2日度咧，就已經去到第一目標、第二目標已經到咗啦。咁最後嗰個262好快就已經係完成咗，咁一路都冇再玩啦，就直至到話頭先講第二次再回翻落嚟呢度嘅時候，就會小心咯，傾向好小心地去做一個朝頭早嘅部署向上，盡量傾向上去做，但係結果咧都係被呢個下方呢個位置，即係向下頂呢個位置頂住咗佢，就頂翻落嚟，所以就冇再跟進。咁就去到琴日啦，咁琴日就係一個賭博嘅成分比較重啲嘅，就係呢個位置。咁啊話可能呢個夜期就穿咗250啦，下一個留意嘅關口就245啊，咁啊傾向做好。咁我知有朋友咧就係即係我都要改下啲字眼，其實我做呢個叫做補習日報啊，或者一啲交流嘅日報咧，其實就係想大家去討論，有啲數字或者有一啲部署咧，可能朋友一齊傾出嚟，就覺得呢個位置都值得關注喎，就唔係話值得關注呢個位置就去 all in 去做好佢。當然琴日好好彩，因為基本上係運氣嚟嘅，我自己都心急咗，因為245傾向做好啊，留意開市嘅動能啊，開市有冇動能？開市係冇動能噶，一路開市嘅時候，琴日開市喺呢個位置，即係呢個位置嚟噶。咁其實咧係一開始已經跌到落去，咁直至到幾時咧？下晝嘅時候咧，先至一棍抽翻上嚟。咁我自己大概咧就係喺247左右啦，即係呢個247一注喺呢度買咗一注，撈底撈咗一注，咁好快咧就俾佢打咗啦。呢棍落嚟嘅時候打咗啦，咁我再喺246咧就再買多注，因為我唔得閒睇住市啊。咁246呢度咧就買多咗一注啊。咁就喺呢度買多注，咁呢注即係頭上面呢注咧就俾佢打咗，下邊呢注咧其實我係真係啱啱好守呢度嘅，守多少少都冇啊，即係可能啱啱好就係咁擺喺度，咁啱嘅就即係400點左右打好細咁樣，咁啊睇下可唔可以400點換翻個600點咁上下嘅比例嘅啫，即係睇下可唔可以做到。咁後尾咧真係爭少少就打中咗啦，咁然之後咧就冇打中到，突然間特朗普又話好好傾啊，同伊朗咁啊，突然間飛咗上去，就呢一棍飛咗上去嘅時候咧，咁啱又去到喎。個 target 係252附近，咁點解252咧？就係有少少原因嘅。今次就想講下，因為最近咧就同一個 EA 嘅開發人員去傾偈啊，咁佢哋就會講到一樣嘢，就係話馬丁唔係教你要加注嗰種馬丁，而係馬丁係分好多層。譬如可能係我哋睇嘅第一層，假設係套用翻喺我哋嘅技巧啦，可能係呢個位置黃金比率喺呢個時候已經係第一層，喺呢個位置已經係第一層啦。咁高少少呢個位置前底前頂互換區呢個位置咧又係一層。咁咧，我就刻意地去試下，如果用佢個馬丁策略啦，馬丁策略就係佢會分咗好多層，咁其中一個分層咧就係話佢會洗高少少啊，因為你知道佢會去回測，佢都知你知佢會回測，即係其實佢係知道你嗰個booker 或者一個市場啦，都知道你大概係會點樣去做，所以佢可能有機會會洗高一格，咁就係呢啲針啦。咁我就嘗試下啦，我得一手啫，咁啊嘗試下錯唔錯到去252，咁結果就真係去到252。咁冇咁高嘅，我252到係呢個位置就食咗啦，佢都仲趌高多啲啲嘅，即係呢個位置佢仲趌高多啲啲呢度啊，咁我就喺252呢度咧就食咗80，咁而家跌翻落應該補咗本噶啦，咁亦都係一個 retest 嚟嘅，呢度向上，即係呢度向下，呢度向下，然之後咧係破咗前面呢啲底部，咁然之後落嚟回調向下，咁呢一棍咧其實話係咪大升市咧？其實呢棍係一個回調。
係回調，咁回調波可以打，同埋咁啱琴日真係有個運嘅，無啦啦呢度冇打到，咁就上翻去，但係就亦都挑戰下自己，睇下可唔可以話坐高多一格，咁啱啱好係252就開始落嚟啦，今朝早開始就落緊嚟，咁今日都係傾向做淡嘅，都有話即係如果佢唔破翻上去嘅時候咧，即係冇企穩咧，觀望 A.O. 啦，252目標暫時到唔好，即係唔睇好啦，除非佢向上破252，如果唔係就繼續都係向偏淡啦。黃金同埋比特幣都有少少似，但係比特幣咧呢度咧就一支抽咗上嚟，清一清個流動性，但係上方都仲有空間去到73000、72000附近，所以呢個位置都要留意一下。咁啊，另外就係啦，最後就係想講一講就係嚟緊嗰個，即係我同嗰個 EA 開發嘅人員去傾，就會做一個小型嘅分享會啦，就睇下有幾多人係小聚，定抑或係分享嘅形式。咁個時間咧就定咗喺4月嘅20號，4月嘅20號。唔係，sorry， 4月嘅10號，呢度4月10號，4月10號啦，唔係20號，10號星期五，4月10號星期五收工時間可能7點鐘咁上下。咁個主題就會係圍繞住個 EA 係點樣用啦，EA 點樣幫我哋可以減少啲睇盤啦，我哋手炒同 EA 嘅分別係乜嘢啦，同埋點樣去 set 嗰個 EA 落去 MT5 又係啲乜嘢啊，咁樣就會講多少少，即係大家探討多少少呢個問題。咁如果係要出席嘅，記得同我講聲，因為我要 mark 人數。睇下嗰個場地會係喺邊一度搞，係小聚嘅形式定抑或係點樣分享嘅形式？咁大家私信我啦。如果關於有關嗰啲咩練習啊嗰啲問題，就自己私信我，就唔喺呢度做啦。因為最近我哋做緊啲即係指標啊，阿師姐寫嗰啲指標好好。佢呢個指標其實我就咁睇翻咧，即係都可以見到，其實之前去到諗住做好嗰啲位咧，就算恒指都用得，都係做好。都係會見到有啲係做好嘅信號啦，去做淡嘅位都係有啲做淡嘅信號，所以其實就如果呢一套嘢咧可以變成一個自動嘅系統咧，亦都係可以減低咗我哋自己去睇盤嘅時間啦，同埋方便咗幫我哋畫圖，即係有啲位置啦，佢哋畫埋出嚟噶啦，即係啲高低位啊，邊度低邊度高位嗰啲，其實畫晒出嚟，咁去到嗰啲位置睇反應等反應就可以去到做啦。不過個範圍咧就會窄少少，係3小時圖嘅趨勢，同埋用15分鐘圖去到做切入，就係咁啦。咁如果有需要去一齊去研究一下嗰個 EA 嘅嗰個做法咧，記得 DM 我私信我啊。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，之後再睇下有啲乜嘢再跟進。OK，拜拜。